拜。如果唔係，我諗乜打高啲。Thank you。呢個先，同埋揸呢度嘅，揸住呢度先。通常唔會揸呢度，揸呢度。反而可以睇呢個係用就係譬如揸得大嘅，咁唔係我哋嘅如果兜兩個天就等你有衝嘅就得，咁你唔衝嘅，你翻上去就唔知。要敲七度㗎，同埋攞海綿絲啊，同埋張鐵棍香港民創作嘅係咩啊？因為香港人寫完咗冇係張鐵棍。兵器入邊有幾隻係講明會刀槍鐵棍呢啲嘢跟法例。呢一定係禁運嘅武器嚟嘅。係好似指符，好似指符運動，法例上有幾種武器但係歐呢幾種咧，你都可以當工藝品落嚟咯，即係出入佢都唔會理你咯。但係總之幾種咧，即使你寫明工藝品咧，佢都一定唔俾禁運嘅。你有俾佢收到，都係死嘅。唔係，先把打即係都係他。